咁生完 BB 之後咧，其實咧婦女就會進入一個惡露嘅階段啦。咁咧其實喺呢個胎兒娩出子宮之外咧，咁其實咧我哋個胎盤咧都會同時間咧會娩出喺個子宮嘅喎。咁唔代表個子宮入邊嘅宮腔咧佢係完全乾淨晒嘅。咁入邊其實仲有啲乜嘢喺度咧？咁有一啲脫膜嘅碎片啦、上皮細胞啦、紅血球啦同埋白血球嘅。咁咧呢一啲嘅物質咧，其實喺生完 BB 之後咧2-3日之內咧就開始會排流㗎啦。咁呢啲就稱為惡露啦。咁排流惡露嘅時候咧，其實係會分開3個階段嘅喎。咁第一個階段咧，其實咧排出嚟嘅咧就係血紅色嘅。一般喺產後咧2-3日咧就開始排流㗎啦。佢會大約排幾多天咧？會大約排3至5天嘅。跟住咧好快咧就會進入咗第二個階段啦。進入第二個階段嘅時候咧，個血紅色咧就會慢慢轉淡啦。咁咧會慢慢變成粉紅色。呢啲咧係脫膜嘅碎片嚟嘅。咁咧佢大約會排幾耐咧？大約排7至10天左右。跟住咧就會慢慢轉入對第3個階段啦。轉入第3個階段嘅時候咧，咁咧就會係排一啲白色嘅物質啦。咁呢啲白色嘅分泌咧，其實係我哋子宮頸嘅黏液。咁咧會慢慢咧就會喺大約3個星期嘅時候咧，就完全乾淨晒㗎喎。咁惡露嘅階段咧，其實係中醫嚟講咧係一個瘀實嘅階段。咁咧中醫有云啦，瘀血不去，新血不生。咁所以咧，我哋咧喺惡露嘅階段咧，我哋需要一啲藥物咧去幫助我哋身體咧，去盡快將呢個惡露咧去排流乾淨嘅喎。咁咧喺呢度咧，我哋會介紹一個古方嘅，呢個古方叫生化湯。咁咧係有助幫我哋咧排流呢個惡露啦，令到我哋嗰個淤血咧盡快離開體外啦。咁亦都有個補血作用。咁咧亦都可以有活血嘅功能，就可以咧將呢個惡露咧完全排清。咁咧可以3個星期之內咧就完全乾淨晒㗎噃。咁咧依家同大家介紹一下生化湯入邊所用嘅藥材。咁咧，首先我哋有當歸啦、川芎、桃仁、炮薑同埋炙甘草嘅。當歸本身咧氣味係甘辛溫，咁咧有活血化瘀、有補血止痛嘅作用。川芎咧，咁咧佢本身亦都係辛溫嘅，咁佢可以咧有呢個祛風啦同埋止痛嘅作用，亦都係有助行惡露嘅噃。咁而桃仁佢本身佢亦都係有少毒嘅喎，咁呢個咧但係我哋飲5至7日嘅生化湯咧，其實呢個毒性唔會影響我哋健康嘅。咁但係咧呢個咧佢有破瘀嘅功能啦，對於助行惡露咧係好大嘅幫助。咁跟住有炮薑啦，佢本身性味咧係苦澀溫啦，佢有溫經止血、溫中散寒嘅作用啦。咁另外有炙甘草啦，炙甘草咧佢係性味係甘平溫啦，佢健脾補氣啦，佢亦都有呢個止痛嘅作用嘅。